發神經嘅呢間房，海景房你見得到啊？呢啲咁嘅景觀房有冇見過啊？海景之餘，成個公園仲要擺喺你面前啊！日日睇住呢啲景相，唔開心到難啦。最緊要咩啊？心中通道放喺你面前啊！過去深圳半個鐘，陽台開間8米啊！咁 OK，間房得唔得咧？間房都好 OK 噶，客廳開間都有成8米，本身冇8米嘅呢度係有間房啊，打通咗先有8米，咁 OK。門頭介紹，電動密碼鎖同埋實木門，同埋呢啲做到上頂嘅鞋櫃係交付標準啊！再睇餐廳位置啦，餐廳嘅話8到10人位都可以放得落噶啦。咁 OK，睇下我哋廚房啦 ，U 字形嘅一個設計啊，3件台係老闆嘅，涼把都配咗噶啦，雙開門冰箱都係配齊俾你。再睇我哋嘅休息區咯，休息區喺呢邊啊，第一個位置就係一個兒童房嘅位置啦。呢個房間嘅空間都係十分大嘅，呢啲衣櫃位都係預留晒噶啦。咁 OK，再睇呢邊啦，呢度就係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，洗手台做咗出嚟。呢度嘅話，空間尺寸都夠晒大，呢間房就有1樓啦。呢間房可以做兒童房啊！喂，日日睇住公園景瞓覺，哇，智力都高啲啦。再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話都有15方咁大嘅喎。第一個位置就係衣帽間啦，學住佢咁做 OK 嘅。呢度係瞓覺嘅位置，2米床都放得落噶啦，標窗位都有晒。喂，佢嘅洗手間都好特別嘅喎，哇，浴缸都放得落啊，都可以睇公園景嘅。喂，喺唐家賢樓啊，有興趣評論區私聊。